陳浩南，唔使咁啊嘛，我代課啫喎，大家唔使起晒槓啊嘛。長毛怪你邊度㗎？你盤我啊？咩啊？盤你唔起啊而家？我咧就喺奶路臣街一間補習社對出一帶駐守嘅，大家可以叫我做 Peter 豬。哦，原來你係包二奶嗰個朱 Sir 啊！係啊，你咧四眼仔咁串，你古惑仔嚟。所以話你初嚟 MK 教書啊！而家邊有人做古惑仔㗎？要做梗係做警察啦！不如咁啊，出嚟講下。梁振英，乜唔係振作個振咩？是但啊！乜警隊一哥唔係禿鷹咩？阿 Sir 你唔好玩我啦！理得佢乜狗英啊？禿鷹個頭咪係梁振英 friend 嚟嘅喎。你有睇新聞嘅喎，靚仔。梗係有啦，100毛都有講啦。嗱，假元秋咧就蔣麗環，真元秋咧就寫邊個？咪元秋咯，元秋咯，係咯。我都有睇。你有睇得啦，你有睇得。你藍絲帶㗎？誒，唔好藍絲綠絲啦。嗱，今日咧你就初嚟旺角，新嚟新報道，我叫啲靚仔整啲嘢俾你睇啦。華仔，唱首歌俾你聽。1, 2, 3, 4，日日去高我。唱得幾好啊！我同你差唔多年紀嘅時候，我都爭啲入咗警隊。唔信啊？點解想做警察啊？巴閉咯，英雄主義，搭馬。我唔中意你，我可以鬥你；我唔妥你，我可以揼你。靚仔，你啤咩啊？出嚟隻抽啊！講咩死老襯？抽啊！抽我啊！抽啊！sorry，我遲到，翻埋位，行快啲啊！你抽我，我抽你，咁又點啊？你見過暴動未啊？你見過鎮壓未啊？你話你中意梁振英啊嘛？你見過梁振英未啊？香港揸飛人啊嘛，好巴閉啊！你知唔知佢阿爺食住佢，佢話唔到事。你知唔知佢睇住年輕人頭破血流，佢唔理，佢淨係諗住俾你玩下摩天輪，俾你跳下老舞就算啦。你知唔知梁振英諗緊咩啊？佢話你聽，佢唔係做揸飛人嘅材料，佢唔想入黑社會，但係冇辦法，佢翻唔到轉頭。係啊，任何人都有偶像，我都有。其實佔唔佔中，我理唔到咁多。我淨係想話俾大家聽，正如我之前都講過，任何嘅抗爭都係徒勞嘅。唯一嘅真普選係一定係基於基本法同人大常委會嘅決定。你嘥氣啦，講咁多做乜啫？俾時間我哋自修好過啦，唔好理佢。咁你上網睇咗 CCTV 啊？睇邊套啊？選戰。睇警界先啦。喂，我未睇啊，琴日。咁選戰啦。好嘢，好嘢。呢個。好型啊！嗰個男人。Peter，你能否勝任香港警察一職？係啊，Jackie，你能否喺工作壓力嘅情況下保持清晰嘅頭腦？即使喺危機四伏嘅情況下，仍能清楚完成責任，對香港嘅未來有所責任，有所抱負。我哋一齊挑戰警察呢個職責。一旦成為警隊成員，你就要肩負起保護市民、維護法紀嘅重責，一個艱巨但令人振奮嘅使命，一個嚴峻但極有價值嘅考驗。係啊，Jackie，如果你願意接受呢份挑戰，警察正係你理想嘅職業。成為警隊成員，不但受到社會嘅尊敬，亦會獲得極為吸引嘅薪酬同埋福利津貼，仲會有良好嘅晉升前景。如果你已經準備好接受呢一份終身嘅挑戰，
接受呢份值得自豪嘅使命，我哋就交俾你呢份使命。係啊，Jackie，以上對白唔係我哋鳩噏，即刻 click 入呢個網址，睇下盧偉聰先生警務處副處長佢點講啊？係啊，Peter，佢真係咁講㗎。係啊，Jackie，佢真係咁講㗎。12月13日，警察招募日，約定你。Attention！拼出一身刺，流汗血，盡赤心。保住，留下了英雄可唔可以講下當時發生咗咩事啊？嗰日我遲到，我同老師講對唔住，我遲到。佢指示我翻埋個位，我行過嘅時候，佢一棍拗落嚟，我避都避唔切。係咪因為你做錯咗啲乜嘢？做錯啲乜？我冇做錯啲乜。佢指示我翻埋個位，咁我咪翻埋個位咯。仆街路過咋？你會唔會考慮報案啊？因為我驚佢啲資料外泄翻俾中央，令到我冇得翻大陸揼骨。